嗱，今日講嗰個孔子格言咧，就係不怨天不尤人，下學而上達，知我者其天乎。呢個咧就係個故事係咁嘅，大家要明白個故事嘅背景啦。魯哀公14年，守大夜，叔孫氏車子隨傷，即係嗰個揸車嗰個人咧，個司機咧就捉到隻野獸啊！佢話呢隻咧係怪獸嚟嘅。咁呢個因為你唔識得呢個生物學，唔知呢隻係乜嘢動物嚟噶。咁孔子去睇睇呢隻，呢隻係麒麟嚟喎，有麒麟嘅咩？咁呢個係第幾次啫？即係隻麒麟死 Q 咗啊！呢隻大鑊，呢隻係即係麒麟咧係長壽嚟嘅。點解喺個末世呢度咧就會出現，而佢咧又死咗？咁咧呢次大鑊，咁所以咧就話孔子去到呢度咧。就開始唔再寫春秋，即係春秋係喺呢度完嘅，即係春秋最後咧就係孔子獲麟。佢話咧呢隻麟咧，嗱兩個説法咧，麟咧就係象徵孔子嚟嘅，生喺一個唔適當嘅時間，你知唔知啊？於是咧呢個長壽就死 Q 咗啲大鑊呢啲排錯隊，排錯隊，係啊，即係排錯隊。咁佢咧就話不怨天不尤人，我唔會賴個天，亦都唔會賴人。但係佢一生人咧，下學而上達，咁呢個兩個解法咧，即係如果以儒家經典嘅人咧，就係即係講係讀人世間嘅書，而終於明白天道係咁講，即係下學而上達，即係咁解，即係咁樣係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兜伏嘅，即係呢個係附會作出嚟。基本上孔子係喺好低層次開始讀書，而終於咧係爬到即係國君都會聽佢講嘅層次啦，即係應該咁樣解釋啦。知我者其天乎？能夠明白我嘅係咪就係即係只有天先明白我咧？佢真係講緊嗱，呢度有一段河不出圖，樂不出書，吾以義乎？佢講咧，其實咧做最後呢啲咁樣嘅長歲嘅嘢，河圖樂書咧，就係中國嘅兩種學問之始。其實咧樂書咧就係呢個五行之始嚟嘅，即係天一生水啊，一六係水啊，即係咁樣樣嘅。河圖係乜咧？係個九宮格，打直打橫加埋都係15嘅，即係呢一條數係即係咁樣係。口訣㗎嘛。咁樣呢一個咧。其實一定係假法喎，嗱，大家不嗌咪假法先，同埋直法，直法咧起碼要9個月，呢個冇可能啫。咁咧孔子咧，但係後來咧有人附會作穿咧，將呢個説法咧就係講為孔子係開心到死咗啊！點解咧？佢話見到隻麟咧，就暗示咧搞多幾百年咧，就會有搞個漢朝出嚟，就統一天下，即係將由唔好嘅嘢咧，漢朝咧就解釋到咗漢朝嘅聖人咧就會出嚟，即係咁樣樣係。咁但係基本上，即係呢句説話咧，就係講為一種人生嘅態度。即係咧，我哋唔理自己出身卑微都好，我哋咧就努力向上。而就算個際遇唔好都好啦，你唔好怨天，唔好尤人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唔好怨天，又唔好怨人，自己只要盡咗自己嘅努力咧就得啦，即係咁樣樣。OK， 你講一個啊，博士係。最難係邊樣嘢咧？如果講話不怨天，咁啊你怨天救唔翻㗎。事情發生咗，你賴人咧都係於事無補嘅。咁啊呢個世界咧就最重要就一般人都係跟喺時間後邊做事嘅，所以變咗佢哋往往出現咗咧就預料唔到個結局啦。唯一可以同個時間平排嘅中國哲學家咧就係莊子同老子，都要求同個時間咧並進嘅，但我哋做唔到嘅。係釋迦牟尼咧可以超越咗個時間。如果你訓練到自己超過喺時間前邊咧，你永遠都唔會怨天尤人嘅。因為所有嘅事物發展咧，你要掌握到。咁但係如果喺世間一般人咧，就用孔子嘅方法咧。佢係可以平衡到心態嘅。嗱，首先我另外加補充幾句咧，隻麟係乜 Q 嘢啦？即係咁樣。其實麟咧喺春秋出現咧，只係得一次嘅啫，就係孔子講呢一次。咁所以咧，韓愈咧就話隻麟咧係由西邊走過嚟嘅，即係並非原生動物嘅咁樣樣。麟即係麒麟係點咧？大家知道冇嗰啲麒麟係點啦？佢 supposedly 咧係一隻獨角獸嚟嘅。咁結果到明朝有人嚟進貢啦，咁就嗰隻咧就係即係有
圖片嘅，嗰隻就係隻長頸鹿咧。喺索馬里咧揾咗隻長頸鹿翻嚟進貢咧，就話呢隻咧係麒麟嚟，呢一隻係。剛才阿蕭生講話擺錯位嗰度都幾論盡嘅。係。當時孔夫子都有少少冇自知之明，所以變咗佢去好多國家推銷唔到自己。就佢計唔到個時空嗰個關鍵性喺邊度。等於而家我哋中國都係噶，尤其是香港都係噶，嗰啲領袖嘅人物成日都企錯位嘅。計唔到時空咩？成日做啲嘢錯噶，派錢又俾人鬧，唔派又俾人鬧，派到而家嗰啲有錢嘅，好似老蕭嗰啲咁多物業咁嘛，多幾廿萬噶嘛，一個單位。喂，你有幾多個物業咧？我計唔到，你計唔到，起碼都幾百個。冇咁多，就係唔係即係個釘啊！你都話你係去收租嗰啲有喎？你話邊個話你有百幾百個物業？嗰啲釘咧，咁你咪無端端有錢啲人打。阿四哥發達啦，我打釘千幾口釘，慳千幾萬。所以呢次佢哋政府係有多少問題，真係要跟孔子學下嘢先得。嗰個洞察力唔夠。好啊，我哋休息一陣先。係孔子3分鐘係由郭兆明博士贊助播出。我有個問題困擾咗我好多年，Tina 話佢有答案喎。各位聽眾有冇留意？